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做櫻香豆花蕨餅，口感好似豆腐花咁滑，但係又帶少少煙韌。雪凍食冰冰涼涼，夏天食就最啱啦。主要材料有蕨餅粉、鹽漬櫻花同埋一啲乾嘅櫻花粒。先將鹽漬櫻花放喺水入面浸30分鐘。而家就整糖漿，首先有清水，加入2湯匙嘅砂糖、rum 酒或者櫻花甜酒，將佢撈勻，加熱令到啲砂糖溶晒。溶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頭先嘅鹽漬櫻花，浸佢1個鐘。輪到蕨餅嘅做法，首先用水將蕨粉開溶佢，然之後呢，我哋慢慢就加入豆奶撈勻，再用一個細火慢慢將佢加熱。不斷攪拌，你會見到啲液體會慢慢變得好結身，然之後見到佢滾咗之後呢，我哋就煮多2分鐘，再倒入個容器入面，等佢凍咗之後呢，我哋放入雪櫃雪1個鐘。將做好咗嘅蕨餅舀入自己中意嘅碗入面，面頭放上浸好嘅櫻花，淋上糖漿，面頭灑上少少乾嘅櫻花粒做裝飾，之後就可以享用呢個咁靚嘅櫻花蕨餅啦。